Hello，大家好，又嚟到我哋 Talking 946嘅時間啦。嗱，咁我哋先嚟翻一個上集嘅小回顧啦。咁我哋上集就講緊呢個聽我講潮語啊。咁如果你有睇香港電影金像獎都知，佢哋都攞嚟講啦。咁啊，郭富城呢番説話。咁如果想更多知嘅，我哋當日有咩討論啊嘅嘢咧，去翻我哋條 link 或者上一次嘅 podcast 去聽下。咁今集有咩內容啊？咁啊，今集嘅主題咧，主要係圍繞住同旅遊相關嘅。咁啊，各位嚟一次自我介紹先啦。火車，係，我係火車，我係阿俊，我係阿峰。好啦，阿峰啊，係理論上咧，其實你去旅行嘅經驗應該係多過晒我哋兩個。我自己都有去好多唔同旅行嘅，細細個都有跟屋企人啊，跟住有去踢波嗰啲比賽啦，同埋學校都有去唔少嘅。所以我如果冇記錯，阿峰係去旅行多啲嘅。嗱，咁啊，講一講點解今集要講旅行咧？咁啊，相信而家年假啦，5.1嗱，台灣都係今年先至開始放5.1假期嘅啫，澳洲係冇㗎。澳洲5.1係冇年假嘅，但係我哋勞動節嘅話就唔係5月咯，就3月同10月會有假期咯。哦，你哋有兩個勞動節啊？係啊。哦，都幾神奇喎。係咯，勞動節一日唔夠，俾足2日你。係啊，要放2日勞動節，好神奇喎呢樣嘢。咁問晒你兩個先啦。你有冇試過一啲即係可能去完旅行之後咧，覺得呢個人我唔想再見，即係唔講係，即係唔理你係咪出國啊，定係就咁喺可能香港讀書嘅時候啊，或者學校旅行，去完之後已經覺得哇呢個人我唔會再同佢做 friend，有冇呢啲感覺咧？阿峰先啦。我自己就都有一兩個咁樣經歷過，同佢經歷過嘅人嘅，都有一兩個。幾係咯，幾耐之前嘅事啊？都係中學時期啦。咦，你所謂嘅旅行係出國啊，定係所謂嘅一啲學校旅行咧？嗰陣時係學校旅行，就去返大陸嘅。嗰個人係純粹同班啊，定係同你有冇分組同一組啊？嗰個同學就係同我同一組嘅。一組嘅。咁即係經歷完嗰一次旅行之後，你就唔想再同佢溝通啊？定還是純粹直接就係唔想再即係覺得佢好煩、好乞人憎啊咁樣樣？係咯，就唔係好想，即係唔會再想同呢個人去旅行咯，至少。佢做咗啲乜嘢事咧？咁其實就係即係可能係啲遲到啊，跟住有好多要求啊，即係去旅行呢啲事，即係有呢啲事就唔係咁開心咯。即係算係比較多意見嘅一位。冇錯，又遲到又多意見，係咧，冇錯。咁阿俊咧？我冇喎，我因為可能旅行經歷都未算好多啦，即係如果計出國嘅話，都係5次以內嘅啫。so far 都係冇一啲嘅對其他人方面係冇一啲嘅特別意見嘅。而家係學校旅行都冇，學校旅行都冇喎，即係好似冇乜所謂咁啦。我比較可能即係佢嘈佢嘅事咯，即係可能本身唔熟啦，或者係唔係咁我嘅話咧，係真係講緊小學旅行嘅，係啊。咁查實即係點解我會唔想再同嗰個人做 friend 咧？係因為佢一嚟啦，因為我同佢嗰陣時係 friend 嚟嘅，咁但係小學旅行嗰次之後咧，我哋一齊俾老師罰嘅最後。係啊，咁因為佢帶咗去一嚟啦，喺小學旅行去山邊㗎嘛，咁去咗啲唔知咩地方，跟住就搞路啦，跟住又走去即係同其他同學玩嘅時候，就搞到人哋受傷添嘅。跟住無情俾人罰，咁我就覺得哇唔係，即係跟住佢之後無情變到咁喎，睇。咁咪即刻哇都係
少接觸為妙啦咁樣咯，咁就開始冇乜再理佢咯。之後嗰次旅行之後，好啊嗱，咁啊今集講旅行有啲咩特別咧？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先講一啲嚇大家中意去邊度旅行啊，或者有啲咩旅行勝地啊、難忘回憶啊等等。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進入黑歷史環節，大家講下啲咩黑自己去旅行遇到啊，自己親身經歷黑歷史啦，同埋一啲到底大家其實如果遇到邊一種旅行嘅朋友嘅行為係最頂你唔順嘅咧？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進入話題咯喎。咁啊，講下回憶先嚟。唔知你哋有啲咩覺得最難忘嘅旅行回憶咧？阿峰經驗最多，阿峰講先啦。可以啊，咁我自己就去過啲台灣、日本、韓國呢啲香港人好多都會去過嘅地方啦。咁我自己都有去過歐洲嘅。咁我自己覺得最難忘或者最開心就係近期我就同我女朋友一齊去咗台灣揾你哋啦。咁嗰次旅行其實都非常開心同深刻嘅。咁但係話再細個啲嚟講咧，我就去過荷蘭嗰次，亦都係我唯一一次去歐洲啦。咁我去荷蘭嗰陣時係踢波為主嘅，咁但係都有參觀下嗰度嘅地方啦。咁嗰邊同澳洲其實都一樣，就係好 chill 好寫意嘅一個地方啦。嗰度啲風景啊，嗰啲風車啊，特別係真係好靚嘅。而且嗰陣時係我第一次真係離開叫做一啲高樓大廈嘅地方啦，所以嗰個旅程都非常深刻嘅。咁阿俊咧，而家講緊好回憶啊，係啊，好回憶嘅話，應該就係我上年就自己去旅行，即係就係唔係出國嘅，都係台灣本土咁就不過都係維持喺北部啦。咁但係就係比較用一個好慢嘅節奏，即係想停幾耐，想趕行程就趕，想停好耐，乜都唔做，或者唔搭車就咁用腳行，都探索到好多地方。我比較中意就係可以多啲時間去探索為主嘅。我嘅話，原本係諗住講即係最近呢次去日本嘅回憶嘅，因為始終即係嗱，日本係太多好適合男仔去嘅地方。咁但係如果講真係最深刻印象咧，反而係當年嘅畢業旅行，大學畢業旅行，特登同班 friend 喺台灣搭船去咗蘭嶼，即係台灣嘅外島啊。咁點解？因為一嚟成班 friend 大家好熟啦，咁玩得好開心啦，好盡興啦。二嚟係喺嗰度，一嚟係自己一個外島啦，咁同埋會喺嗰度玩咗好多未接觸過嘅嘢咯，係啦，同埋夜晚又可以睇到星空，跟住日頭睇到日出，傍晚睇到日落啊，出個海啊，浮潛過啊，咁完全係一種未試過嘅體驗添啊！咁嗱，我哋大家都去過唔同地方啦，喺咁多次唔同嘅旅行啊，即係大家有難忘回憶都有唔好噶嘛。咁但係如果講緊唔同嘅地方嘅文化差異上咧，你會有啲咩嘅最大嘅衝擊啊？係啊，阿峰去歐洲應該同亞洲嘅文化係完全唔一樣，應該差好多嘅，我覺得。差異上應該係差好遠。咁阿峰，你有冇呢一啲當地，譬如你去荷蘭嗰陣，有啲咩文化係一去到就哇，原來係咁嘅感覺咧？荷蘭嗰邊，因為其實都好細個啦，但係嗰邊就嗰啲文化飲食嗰邊咯，飲食文化好唔同啦。即係嗰邊係我哋呢度係食好多，即係周圍都有嘢食啦。嗰邊就一啲大型嘅嗰啲叫做超級市場啊，係好多嘅，即係同香港啊嗰啲係好唔同。香港就可能附近都有一間細細間嘅超級市場，但係嗰邊係冇嘅，嗰邊係好遠先有一間咯，就係。
哦，跟住生活上嘅話，我就會覺得係嗰邊嘅人係真係好慢活咯。呢啲佢哋嘅生活，即係對比香港人香港係慢活係啊，好多。香港係好急促咧，嗯嗰邊係非常之慢嘅。嗯，你嗰陣去荷蘭去咗幾耐啊？嗰陣去咗1個禮拜多啲，好似去咗7、8日8日到咯。哦，嗰哇！邊嘅鋪頭其實都好早閂門咯，即係你話去到香港，可能去到夜晚8、9點都有好多條街仲好光啦，但係嗰邊夜晚6點已經係啲嘢閂晒嘅。哦6點咁早啊？咁早嘅咩？係啊，哇！咁即係當地咁，你有冇留意到當地人到底係喺屋企食晚餐多定係出街食晚餐多？6點幾閂門喎？嗰邊其實都係多喺屋企食嘅。哦，即係原來就係咁。咁阿俊咧？異地文化衝擊嘅親身經歷嘅話咧，如果以台灣本土嘅，台灣本土都有好多南部同北部嘅文化差異。譬如南部就好似真係乜都係會加糖，即係咩食物都會甜，即係主要都係圍繞喺食物嘅文化、飲食文化上邊嘅差別咯。即係好似試過，明明嗌甜不辣，即係台灣甜不辣，關東煮，北部係鹹噶嘛，好似日本嗰啲關東煮咁。但係去到南部咧，飲個湯一食嗰嚿肉咧，甜嘅，全部都係甜嘅喎，係會覺得肉都甜啊！係啦，完全係冇辦法習慣到嗰種甜咯。哦，好奇妙啊呢樣嘢。我嘅話，算唔算文化衝擊咧？因為講緊嗱，我哋移民嚟台灣一段時間啦。咁之前我有一次去新加坡之後咧，我嘅第一刻感覺係新加坡咧，其實係同香港幾乎一模一樣。即係咁，不論係街交通啦、馬路設計啊、大廈、高樓大廈林立啊，成個 feel 都係好似喺香港咁樣樣咯。咁但係當然有少少文化差異嘅，譬如話我好老實，我相信你都知嘅，新加坡係唔俾水香口膠，亦都冇乜垃圾桶嘅，係真係好乾淨嘅佢哋，同埋佢哋好多嘢都真係比甚至話比香港高科技咯。就算我哋早排翻過香港一次，我都覺得哇，嗰一次去新加坡係真係完成一個高科技化嘅香港添啊！邊度即係令我都覺得有啲感嘆哇！雖然同香港係有相似嘅文化，咁但係始終人哋進步先進好多咯。再加上而家喺台灣會覺得哇，台灣其實真係好慢咯。咁如果問你哋啦，而家即刻諗最想去邊度旅行咧？阿峰先咧？我自己最想去旅行，一個係我最想去阿布扎比嘅，但係阿布扎比就最主要想即係睇賽車啦，同埋睇下即係中東呢邊嘅嘢。但係咁呢排就可能唔會啦。咁所以如果我自己另一個最想去係由細到大都好想去，就真係好想去英國嘅。我自己想去利物浦嗰邊，因為我自己英國係啦，自己就最中意利物浦呢隊波啦。咁自己都好想真係去利物浦個球場，亦都睇下利物浦呢個市，究竟嗰個即係啲人成日睇波都話嗰度嘅氣氛啊，真係好好嘅睇波，所以自己都好想去一次。如果我最想去由亞洲飛咗以地區嚟講，亞洲會比較想去日本先啦，因為首先係未去過啦。但係如果以歐洲嚟講咧，我會想試下去意大利，因為我唔知點解由細到大都覺得意大利呢3個字同其他歐洲國家嘅名相比起嚟咧係比較特別嘅，對我個人感覺嚟講，即係意大利嗰啲人講嘢又特別啦，而意大利又感覺好多嘢食啦，又感覺好多文化嘅景點可以睇，所以歐洲嚟講會係意大利啦，亞洲嚟講會係日本。咁阿火車咧，你有咩地方係最想去嘅咧？如果最想嘅話，
歐洲嚟講就會係西班牙嘅，嗯因為始終自己最中意就係睇巴塞隊波啊。嗯咁啊，同埋一直都好覺得西班牙仲有鬥牛節啊、番茄節嗰啲，我會覺得好似即係當地嘅文化令我都好想去接觸啦。咁另一樣，如果你話另一個我反而會想去邁阿密，美國邁阿密。點解？因為佢嗰度有迪士尼，又有環球影城，又有溫賽車場，即係 stay 喺嗰度，可能一個月咧，你係可以接觸晒咁多樣嘢咁樣咯。好啦，咁大家都知，原來大家都好向往去唔同地方，甚至其實大家都會想離開亞洲區啦，即係可能去歐洲、美洲咁樣啦。咁但係喺大家咁多次旅行，你有試過有啲咩黑歷史咧？又黑歷史即係無論係你自己經歷啊，你自己自身嘅黑歷史，定係你見到你身邊嘅人同你一齊去旅行時嘅黑歷史都得。如果我嘅話，我想講我最近一次，即係我啱啱提到自己都幾中意嗰一次嘅旅行，嗰次係最中意，但係亦都有個黑歷史，就係有個又唔記得咗個名，我喺宜蘭附近啦，咁啊喺蘭陽附近嘅宜蘭嘅蘭陽附近，咁啊有個碼頭，唔記得咗叫咩名，而家啱啱醒唔起。咁但係咧，我睇咦，哇好靚㗎喎，而且距離蘭陽博物館都睇地圖上唔遠啦。咁我嗰陣租咗個機車，咁但係我就費事人生路不熟，費事又唔知邊度可以停機車，又唔知驚認錯路啦。於是咧，我就決定我將架機車係停咗喺蘭陽博物館之後行過去。OK，睇地圖，咦15分鐘就到咯喎。咁仲要一條直路啫。哇！咁我一路行啦。咁嗰陣係晏即係11點零。哇！但係我行到12點，我先啱啱去到，然後成身出晒汗。嗰陣我就孭住背囊，個背囊係我嗰陣未 check in 酒店。所以我背囊係我所有嘢，我好重好重，咩行咗，唔知點解行咗9個字定半個鐘，行咗勁耐。跟住咧，去到咧，同啲相咧又係完全唔同喎。哇！得嗰啲爛鬼石頭同鋼筋喺地下鋪晒喺度，嗰啲船員呀喺度望我，做咩有孭住背囊，身水身汗，望下，又唔知睇乜咁。好啦，點解呢個黑歷史咧？就係因為我翻到嚟林口同一個同事 share 之後，發現原來我去嗰度係爭一個路口，即係我係行錯地方啊！佢係隔一個路口係有好多攤位好靚嘅，但係我係去咗工作區嗰邊，係有一堆鋼筋喺度，唔知點解我行咗去嗰度。人去旅行你開工。係咯，佢唔好意思，孭住背囊，仲請唔請人啊？啊！呢個就係我最近碰到嘅所謂嘅黑歷史啦。唔知阿峰有冇啲咩嘢黑歷史令你印象深刻嘅咧？我自己就因為我自己咁周圍去啦，自己最成日咧都會有食嘢之後就會唔舒服啊。好多時都消化唔到啊，或者總之就會肚痛啦。咁就試過一次去韓國啊，冇記錯係咁就去呢啲地方咁一定係食好多嘢啦。去到由朝食到晚，食到夜屎翻酒店啦。咁翻酒店咁就同屋企人一齊啦。嗰陣時就去廁所，咁就夜晚就肚痛咁去廁所。去廁所出到嚟都冇乜特別，咁都係正正常常啦。咁直到我個妹啦，就諗住去廁所喎。跟住佢就無端端大嗌啊！哇！個廁所塞咗啊！咁跟住咧就喺度問邊個啊咁樣啦。跟住咁就應該係我咧，就去肚痛去廁所咧，就去塞咗個廁所。咁但係咧嗰陣時因為都好夜㗎啦，都好似一點幾2點啦。咁冇理由呢啲咁核突嘅嘢就打去前台，咁我哋就冇打去前台。咁但係咧個廁所又用唔到，咁啊諗緊點算啦？咁就最後我哋係上網揾咗啲方法點樣通渠咧。我哋係自己攞個好似係保鮮袋咁嘅物體啦。
咁啊就徒手係通咗個渠㗎，我冇記錯嘅話就係、你呢個經歷都幾特別，你徒手拎佢啫。係啊係用嗰個保鮮袋即係笠住隻手，跟住就係通咗個渠㗎。嗯，咁呢個都真係幾特別嘅，我覺得呢件事係。嗯，如果我黑歷史嘅話，反而係真係好細個嗰陣，即係講我哋一家同埋我家姐一齊去旅行，去邊啊？去長隆啊嗰陣。係咁咧，成單嘢真係好鉗啊！直頭係，因為首先去到啦，跟住喺長隆嗰度 check in 喎，跟住酒店話：咦，雖然我哋係即係真係俾咗錢有 record，但係酒店自己出咗系統問題，令到兩間房唔係相連房。即係原本係相連房，你知有啲酒店咧係即係門口旁邊度門可以打開個隔離房噶嘛。哦，係啊，點知因為長隆自己出問題個 system，所以變咗我哋兩間房咧係中間隔開咗人哋一間咯。係咁已經第一下就哇搞錯啊咁樣，喂，即係我嚟長隆嚇咁大嚿錢係咪？好啦，再跟住點咧？一上到酒店，哎呀，家姐就話要去廁所喎。咁去廁所啦，咁啊去完沖廁出嚟，突然間嗌喎，嗌咩咧？其實同阿峰呢度一樣狀況，佢嗌個屎坑塞咗。啱啱一 check 係一 check in 就塞咗咯個廁所。咁跟住就即刻即係call 下邊啲 reception 叫佢哋上嚟處理啦。咁跟住人哋係一個好奇怪嘅眼神，怪異咁望住我哋咯。會有冇搞錯啊？啱啱一 check in 就屙塞。哇係咯，咩人嚟㗎咁樣咯？完全係覺得成件事即刻哇好醜啊！都即係呢個直情係我深刻嘅印象添啊！永遠而家每一次見到我家姐，每一次一諗起長隆，就淨係諗起冇酒店房分開同埋屙塞廁所，淨係啱 check in 就屙塞個廁所咁樣咯。哇！真係太奇妙啊成件事。咁啊，其實個個都會講啊，去旅行有唔好嘅經歷，即係有好有唔好嘅經歷啦。咁好多時都係一啲一齊去旅行嘅人會做嘅。咁可能我哋自己未必有，咁但係我哋上網睇過啊，或者自己親身經歷嘅時候，你覺得邊一類嘅同你一齊去旅行嘅旅伴係最唔能夠接受佢嘅行為咧？嗱，講翻通常我上網有搜集過嘅，通常有啲咩例子咧？譬如話乜都得嘅怪人啊，即係點啊？就係你問親佢 OK 冇問題，OK 冇問題，到去嘅時候，喂呢個唔得，呢個唔好啦咁樣樣，即係又要話冇所謂，然後又諸多機緊。另一個係咩咧？就係躺平啊，就係去之前，甚至去到現場都從來唔會幫手訂任何嘢啊，又唔會 check 地圖，又唔會做乜都唔做，淨係負責咩？就去到食、玩、瞓、影相，乜都唔做嘅。咁仲有第三個就係極度慳錢啊，就係好似鐵荷包咁，就算去到邊都唔會揞荷包，慳得就慳到有啲過分添啊！直頭係。咁跟住就係第四個就係遲到啦，完全冇時間觀念噶啦。第五就係呢個負能量爆發啊，無論咩時候都係散發負能量啦。咁跟住仲有就係專係超級管制行程或者破壞行程啊。即係可能你可能嗰條友係特登 plan 好行程，佢覺得一定要遵守。你差少少佢都發緊陣嘅，又或者係專係就係 plan 好行程啊，是但啦咩啊？你嗰日 plan 4個行程，一個得啦咁樣喎。咁你最唔中意邊啲咧？阿峰咧？我自己就因為我有時都可能會躺平下，所以我自己就最唔中意佢之前話乜都 OK 啊，跟住後尾去到就好多意見啊，跟住又覺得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其實呢樣嘢係有啲唔太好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佢有即係佢覺得唔好嘅，佢一早又唔睇啦，就咁答 OK 咁樣。其實我會覺得成件事唔係咁好咯，即係令我會覺得佢即係又唔係參與幫手去諗呢樣嘢，即係你嗰陣時又話得嘅，後尾你又話唔得，咁你想我點啊咁樣嘅感覺。你有冇相關經歷啊？
相關經歷啊，又冇特別大嘅相關經歷，因為我平時就通常做躺平型嘅，因為我自己通常都係跟屋企人啊，或者跟學校呢啲咁，其實都唔係好使諗嘅，所以呢一隻我就冇乜經歷過。但係如果我遇到呢啲，我應該都會幾猛咯個人。你哋我嘅話，好坦白，我其實自己係有少少行程控制狂嘅，即係我覺得我咁辛苦 plan 晒行程，我已經係 plan 鬆動㗎啦。咁所以你如果我 plan 到咁鬆動，你都可以搞到一鑊粥咧，係真係會猛嘅我。咁但係如果我最憎，可能真係變咗行程破壞者咯。即係講破壞唔係小破壞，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可能我幫你哋排行程，下一排嗰日去4個地方，咁你有一個去唔到，我冇乜所謂。喂，但係如果你話排4個行程，最後你搞到我淨係去得一個，我覺得我一定會發癲咯。即係特別係譬如你話你哋台灣我還好嘅，即係台灣、香港呢啲，即係譬如你話我去韓國、去日本，喂大佬特登去嗰度可能玩得嗰4日5日，然後咪每日淨係去一個景點，喂咁我買張機票做乜啫？係咪先？阿俊咧？如果我嘅話咧，我啊啱啱聽啊，有啱聽嘅種類入邊咧，有2個我都唔係幾中意嘅，就係負能量，因為係咁散發負能量啦，同埋嗰個同阿峰一樣，就係乜都講，乜都話 OK，跟住又嫌3嫌4。咁啊，首先講負能量先。負能量其實除咗去旅行之外咧，我發現最近啦，好似最近我發現咧，所以同學有一個咧都係咁樣樣，專門負能量。係啦，就係佢發生少少嘢，發生好小事啫，真係非常小事。即係譬如食飯，而家學校1:40要上堂，佢去到1點啦，佢已經好係咁話，哎呀死啦，遲到啦，點，又好誇張，有呢有落，係啦，我呢個好誇張。但係重點係個餐廳距離學校係只係5分鐘距離，佢都喺度壓支壓咗，同埋發生少少嘢都覺得，哎呀死啦，會唔會趕唔切啊？死啦，會唔會唔好㗎？會唔會發生啲好差嘅事？佢係講晒所有理論上唔會發生嘅負面嘢出嚟。另外咩都 OK 嘅人咧，就令我諗起試當真，佢哋都有拍過條片。去丁島好似阿游學修就喺度話豪哥好似係定唔記得話邊個啊？哇，乜都 OK，去到嗰度你又話乜又話乜，去到嚟到英國食 pizza 你又話乜又乜，香港都有得食。哇！呢啲真係我覺得頂唔順。即係你嚟去旅行啊，仲有慳錢我都覺得你已經準備咗筆錢去旅行，你就應該好好喺旅行嘅途中盡你嘅能力去享受，即係呢個先係我覺得係旅行你要花錢嘅地方，就係你用心去享受。你即係唔好理，即係除非梗係10幾萬，突然間買嚿10幾萬嘅嘢太貴啦。咁如果你真係少少錢都死慳死抵嘅，咁你不如留翻喺香港或者留翻喺居住地啦，係啦。唉，好啊，咁我哋就睇下今日嚟嘅邀請佢嚟分享嘅來賓啊，睇下佢有咩見解先。我而家聯絡下佢先。咁喺佢聯絡到之前啦，即係好似頭先講過咁多啦。咁我相信，即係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嘅諗法啦。即係好似你咁，你都噏咗好幾個啦。咁如果你真係要揀淨係揀一個啫，因為畢竟我哋今集其實最後一定要揀一個，我哋都公認為一定係最唔得嘅。你會揀咩咧？諗一諗啊，睇下應該就差不多啦。再總結一次啊，我哋有啲咩嘅最差嘅旅伴行為咧？乜都得人啦，躺平啦，極度慳錢啦，遲到啦，負能量啦，同埋呢個行程嘅控制狂或者係破壞者啊。
咁啊6個選擇，阿峰都要諗一諗咯喎。嗱好啦，咁我哋睇下來賓係邊個先。喂，你好，聽唔聽到 Hello， ？Hello，點稱呼？安生，安生係嘛？嗱，我哋今集咧就喺度講一啲旅行經歷啦，咁我哋分享下一啲你最好最有回憶嘅旅行經歷，同埋最差嘅旅行經歷啊。最好啊，最好咪台灣咯，都係嗯，點解咧？台灣，因為好多地方，因為我有親戚喺台灣啦，嗯咁佢就可以車我周圍去我未去過嘅地方啦，嗯咁樣咯。同埋自己去嘅話，有好多地方難去啲咯。嗯，你第當然有個車係爭好遠啦。你第一次去台灣係幾時啊？有冇記得啊？第一次去台灣啊，我諗廿幾年前咯。哇，都真係未出世喎，可能。係啊，哇！哇，咁最廿幾咧？係我十零歲嘅時候咯，嗰廿陣鬆啲歲嘅時嗰陣有咩原因嚟令你認識台灣呢個地方，而令你想去嘅？候。嗰陣啊，同朋友一齊去咯。哦好，OK，咁樣最差嘅旅行經歷咧？最差嘅旅行經歷其實都少喎，去親都未必會太差喎。嗯如嗯果差又唔可以叫差嘅，可能譬如有啲朋友未必夾到食乜咯，啊，表面就冇乜嘢咯，但係實質個樣出咗嚟咯。哦，即係呢啲就係、又唔係叫差經歷嘅，不過咁大家有時好朋友咁費事出聲，但係望佢個樣又好似就知唔係係太 like 咁樣，嗯嗯就係呢啲嘅。嗯，嗱咁我哋頭先我哋自己傾嘅時候咧，就講咗幾個喺網路上揾到翻嚟咧，就話一啲最差旅伴嘅選擇啊。嗯嗱咁啊，前後有6個選擇嘅，咁一睇下嗯我噏完之後咧，你會揀邊個係你認為最差咯喎？嗱嗯咁第一個就係乜都得啊，就係咧佢嗯乜都話 OK，但係到最後咧就乜都話唔係啊嘛咁啊，喂呢個唔得啦，意見多多嘅。咁第二個咧就係躺平型啊，咁即係咩？就係佢根本由頭到尾咧係冇查過任何資訊啦，唔會負責買飛啦，亦都冇負責訂任何餐廳，佢只係負責咩？食玩瞓影相打卡。呢個我嚟嘅喎。因為呢個係網上啲人有寫，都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咁第三個就係極度慳錢啊，即係慳錢慳到多少少錢都唔肯出咁樣樣，即係可能喂搭個地鐵過去快少少10零蚊港紙咁樣樣啦，跟住話10零蚊港紙好貴啊，行路2公里啫嘛咁樣樣喎。哇！咁第四個咧就係遲到大王啊，即係佢完全唔會有時間觀念啦，永遠都係遲到咁滯嘅。第5個啦就係無窮散發呢個負能量啊，去到邊佢都係負能量爆發。第6個咧就係呢個行程控制狂或者係呢個破壞者啊，即係咧佢喺佢 plan 嘅行程裏邊咧，佢認為一定要做晒，又或者嗰個人咧專係就係你 plan 好嘅行程就專係搞禍晒嘅。咪6個選擇，你會覺得邊樣係最惡頂嘅咧？我會一喎，即係第一個喎。哦，點解咧？即係乜都冇所謂，但係轉頭又咦又冧嗰啲咯。有冇遇過啊？有冇遇過咩啊？呢一類型嘅人啊？呢一類嘅人即係乜都冇所謂。未我頭先啱啱開頭講表面冇嘢，但係跟住入去餐廳又好似黑口黑面咁嗰啲咯。然後又唔肯講係發生咩事嗰啲咯。
同埋大陸都有啲嘅。咁啊，咁不如我哋就請你再即係一陣，我哋都會自己再討論啦。咁啊，睇下分享下，其實點樣揀一個合適嘅人去旅行先至係最好咧？有咩方法咧？有咩方法要試過先知喎，真係。即係一定係點都同佢去一次旅行，睇下哇呢個人唔得，呢個人得。你要同要去過先知嗰個旅伴 O 唔 OK 喎。係啊，即係你要試咗先知將來會唔會再同佢去旅行啊嘛。我仲以為會有啲人即係可能話，最緊要有共同嗜好咯。哦，因為我見咧有啲人係會話，哇睇個樣就知咧，唔可以同佢去旅行咁樣。不過其實啱嘅，可能真係要去過先至知。係因為有時可能譬如同事啊或者同學啊，即係佢平時對住你嗰個狀態就係工作中嘅狀態啦，或者係好認真嘅狀態。咁但係一去到旅行放鬆嗰陣，就係完全另一個人嚟嘅。咁可能的確係要同佢一齊去過旅行先會知道，咦到底原來對方喺放鬆嘅時候，哇原來佢係咁挑剔嘅喎，原來佢係原來同想象中同工作中完全兩回事嚟嘅。即係去旅行揀一個好嘅旅伴都係非常之重要。阿峰咧，阿峰有冇咩睇法？要真係選擇一個旅伴，你真係要去過先知嘅。因為你可能同一間房，跟住平時見佢冇乜理寫，但係去到旅行咧就好理寫嗰啲咯。非常認同。係啊，即係可能衫啊，去到唔會齊整咯。周圍買啊，跟住又揾餐懵嗰啲啦。哦，咁係。要去到先知咯。好啊。問多你最後一條額外問題。如果要你而家即刻揀，唔好諗。係。而家最想去嘅旅行嘅地方喺邊度？日本咯。日本。哇！果然香港人係好中意去日本。係，台灣人都係，台灣人都會中意日本。係。好神奇一樣嘢。因為太耐冇去啫。好啦，咁啊，今集地方又唔想去嘅，不過我遲啲安排咯。好啊，咁啊，多謝你上嚟分享啊。好，咁我哋下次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喺其他話題度再邀請你先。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再見，多謝，再見，拜拜。拜拜。好啦，咁啊，聽完佢講啦，咁啊，其實發現啦，即係如果以最唔好嘅旅伴嘅排行啊，好似其實每個人都會揀乜都得。係乜都得，跟住又要意見多係。哇，咁其實呢類人又真係幾乞人憎嘅。即係前面又要妥協，後邊又要唱反調。冇錯。估唔到啊。咁啊，同埋啊，亦都聽到原來好多香港人，甚至台灣人咧，都係好中意去日本。所以成日都會話咩咧？日本先係香港同台灣人嘅鄉下。好啦，咁啊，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咁啊，大家都聽到啦。你要睇下你哋會唔會留言講一講你哋嘅最差旅伴。咁我哋下集就會講咩咧？下集就會講愛情啊。咁到底係講咩愛情相關嘅？記住留意下集咯。好，咁啊，中意嘅記得訂閱、留言、分享。Sorry 啊，你有次。咁啊，中意嘅話記得訂閱啦、留言、分享你嘅諗法啦，同埋俾 like share 俾朋友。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再見，拜拜。